自己人生自己話事。今日好開心啦嚇，真係嚟到澳門我哋間咁靚嘅酒店房。咁啊，之前同大家咧做咗一個 room tour 啦，有阿 Yubi 老師啦，咁見到我身邊咧就有阿壇主 D 啦，咁啊就係咧我哋大灣區嘅分部嘅壇主啦，就嚟到澳門啦，大家聚首一堂啦。嗱，我知道咧。阿老師好，就係準備咗咧一份 O 卡嘅禮物咧，就送俾阿 Didi 你嘅。知道你就對於其實 O 卡咧認識都比較少啊，係嘛？即係除咗睇我哋啲片知道之外，係嘛？自己冇接觸過。冇。係啦，咁啊趁呢個時間好啦，咁啊老師你就送副牌俾阿 Didi 啦。其實 O 卡咧之前如果大家睇開我嘅節目咧，我哋其實都先後搞咗幾班嘅 O 卡體驗班㗎嘛。老師你有啲咩可以同大家分享下關於 O 卡？其實 O 卡咧，我覺得。好多人都會話，嘿 O 卡即係治癒下心靈嘅啫。近排我啱啱同阿娜講咗一個新嘅 case，就係有個客人之前上過我哋 O 卡班嘅，係啊，我都認識嘅。係啦，咁佢咧就有一日又係急電啦，話弊啦 Yubi 我唔見我個女唔見咗一本 passport， 跟住就晚黑佢哋就要去旅行㗎啦。咁但係我就話，咁佢就話，好趕急啊！12點鐘要去旅行，咁就係去韓國。跟住咧，咁我話喂唔得喎，我出咗街喎，我冇辦法幫你開到牌喎。跟住我話唔係喎，我話你好似有份 O 卡喺屋企，不如你開我睇啦咁。跟住佢開咗之後就影咗啲相俾我睇，跟住之後我就話，咦，可能個天意唔係好想俾女女去呢一個韓國喎，正正就係原來係韓國嘅有一個商住嘅地方啊，係發生大火咁樣樣。原來佢個女係去附近嗰啲咁嘅地方做交流嘅，你講過係。咁so far我就話佢一定揾唔到噶啦，佢好似鬼揞眼咁，係完全揾唔到嗰本 passport 喺邊。可能冥冥中有啲主咗覺得啊，可能都有啲危機，就叫佢不如就唔好去啦咁樣。係啦，但係嗰個牌係真係講嘅，天意係叫佢唔好去咯。咁跟住我就話其實你本 passport 可能都係喺間屋嗰度嘅，係冇唔見嘅。不過你硬係揾唔到啫，係啦，硬係就揾唔到。但係你唔揾佢，可能又會出現翻。係，所以有時啲嘢咧，世事嘅嘢好玄妙啊。其實 O 卡都係我自己感受過個威力啊，因為咩字都冇，淨係得圖畫。但係個圖畫你點樣演繹咧，就好靠你當時當一刻嗰個攞落嚟嗰個直覺啊。咁我哋就揾咗阿 Didi 啦，阿壇主咧就而家好努力咁樣咧，就開箱緊佢個 O 卡。即係你會覺得其實好多色彩嘅嘢喺裏邊咯，係咪？咁不如其實咧就永遠都係得阿老師同我講咧，就冇乜呢個新鮮感，同埋好似淨係得我哋自説自話咁啦。咁你第一次即係真正接觸到 O 卡啦，因為平時都係睇我節目裏邊知道 O 卡啲咩嚟啫。不如我就覺得你何不就趁呢個機會，就透過 O 卡問一問老師啲問題，睇下佢點樣解答你啦。甚或你可以問一啲問題咧，你自己解咯。即係都係抽牌，盲抽，然之後打開嚟。冇錯啦，係啦。你諗住想問嘅一啲咩問題，咁你就盲抽，跟住。你想問嘅一個抽一隻得㗎，你諗住條問題未㗎？諗住啦。OK，你得啦，冇嘢。呢條你俾大家睇下，好呢張卡，好似你嗰張，漆黑一片。我哋之前個群友咧，我哋喺國內做嗰啲直播，呢張卡咧係其中一個群友抽過嚟問嘅，所以大家見到我哋嘅反應，咦，覺得又點解咁熟口面咧？我想問咧，阿 Didi，你問嗰條問題係關於乜嘢㗎？關於我而家裝修咧，咪碰到一件事嘅。之前咧有個工人冇幫我做完，但係咧佢係走嚟要問我攞晒啲錢，即係我俾咗一半錢佢㗎啦。咁佢冇幫我做完，我肯定後邊嘅錢冇可能，即係我覺得唔合理嘅俾佢就，佢就喺度嘈咯。佢而家要求我將剩低嘅錢全部俾晒佢咯。即係其實我俾咗大半，仲差一半。我想知道咧，到底佢係咩心理？佢係咩心態咁樣做？佢係咩心態咁樣？所以你就抽呢隻牌，就係問佢係什麼心態？係啊，即係佢係，我想知道佢係覺得我真係虧欠佢咧，定係佢有什麼？咁我覺得都係嗰句咯。我覺得呢個人係只不過喺暗角裏邊，好似隻老鼠咁，成日都會走出嚟騷擾下你。
係啦。但係其實佢又影響唔到啲乜㗎。琴日佢仲走嚟嘈，我就報警咯。跟住警察就叫佢，要唔係咧就去法院告我。我都話我冇得傾啊，我唔會俾。係啊，咁我嗱好啦，你而家諗住呢一樣嘢，你堅持咁樣做，佢會點？今次老師咧又用咗彈住啲阿 Didi 嘅一個實質嘅例子，同大家咧做咗一個卡牌上面嘅解讀。你覺得啊？點解？你覺得會點啊？如果你唔理佢，好舒服冇事。點解啊？仲舒服過原先，唔知點解喎。其實咪就係叫你放下咯。哦，你明唔明啊？其實兩個好大強烈嘅對比啊！你而家咧個心態成日認住咧，喂佢幾時會突然出現，好似隻老鼠咁走出嚟嚇下你，走出嚟搞下你咁樣。其實佢冇噶，你只要放下咧，因為你啱噶嘛。你要堅持你自己做嘅嘢係啱，嚇下你咯。但係如果你係以一個好純正，我都冇，我係做晒我要做嘅嘢噶咯。係啊，我覺得係合理嘅，我俾佢嘅錢。係咯，咁我覺得於你就係啱。你睇咩好強烈嘅對比係一黑一白嘅，係好明顯，大家觀眾見到啦，我就揸住兩張卡牌俾你哋睇到，個對比又好大，真係一黑一白，光明同黑暗嘅感覺啊！係啊，同埋佢另外一張係水嚟嘅，好洗滌成件事嘅，我覺得成件事好清澈咯。其實根本上就係好清楚，你今日你問噶嘛，你問嘅最後就話我唔理佢會係點啊嘛。咁其實就係件事好攤出嚟嘅咯，係咯。而家睇牌嘅話，我就輕鬆咗好多，即係放低晒。係咯，啱啊。嗱，咁係咪其實 O 卡就係一樣嘢咯？就係好治愈你而家當下嘅狀況咯。好啦，喂 Didi，Ruby 老師咧，啱啱就幫你解構咗你嘅關於裝修嘅問題啦。用 O 卡啊，因為平時大家可能用塔羅用得多，咁用完 O 卡，你自己有感受點樣先啊？好神奇！好神奇，好快感覺到佢嘅意思。因為簡單講下啦，咁啊 Didi 頭先咧喺鏡頭後邊就同我哋講，就話佢最近咧就透過朋友就識咗一位男士，咁而呢位男士咧嗰個工作性質同佢嘅工作可能係有啲風馬牛不相及嘅嘢，咁我就覺得究竟同一個男士有冇機會發展咧，還是係只適合做普通朋友定係點樣咧？喺度笑曬，好緊張啊！你見佢咁樣，咁啊可以透過 O 卡睇下俾到啲乜嘢啟示佢啦。哇！你完全解到晒啊！解啦！你明呢三隻係代表乜啊？但係點解真係頭先洗過牌嘅喎？點解又再真係牌係跟人啊？牌係跟人啊！好，你俾啲觀眾睇下，你抽咗邊三張先？睇有咩發展嘅機會啊嘛！佢答咗你啦。你嘅答案係咩？你睇完？我覺得係冇咯，因為飛咗出去。係咯，飛咗出去。同埋仲有一樣嘢，你覺唔覺得你係在地嘅？即係我同佢係唔係一個位置嘅人？係你係在地，佢喺上邊。唔使一個天一個地，係啊！即係你唔好形容，你唔好認為，你唔好形容係你係高與低，唔係呢樣嘢。係唔同嘅世界，係唔同嘅世界啊！唔同嘅層面啊，大家係兩個唔同嘅層面啊。呢一張係代表我，呢一張係代表佢。係啦，呢一張咧就係狀態啦。因為其實你係成個古仔一路睇嘅。你而家問緊嗰條問題，而我嘅睇牌程式咧就係成件事、成個古仔，其實已經成個古仔出晒嚟㗎啦。你覺得呢隻牌成日跟住你？好明顯呢隻牌係你嚟嘅。係呢一期反映，呢一期嘅反應係你嚟嘅。呢排你係有好多苦惱嘅。即係你好可能屋企啊，好多問題。你覺得樣嘢都好似虎視眈眈緊你。好似係喺度隨時突襲你咁樣嘅。即係身邊有好多人好似窺探住你嘅行蹤啊，或者窺探住你嘅一切咁樣。係啦，但係好得意嘅，你自己咧，你做人又唔係，即係你又企喺光明嗰邊嘅喎，即係你唔係喺黑暗嗰邊嘅喎，你係覺得你係暴露晒俾人哋睇嘅某啲嘢係。其實呢個人咧。佢一向都係，就算佢唔係對住你，佢對住任何人都唔會成功。佢好似聽講就話單身咗好多年。冇錯，因為佢永遠咧都係睇嘢咧，佢係懶過用高
高炒嘅角度去睇嗰件事嘅。所以咧，去睇任何嘢咧，去睇嘅嘢都係好眼角高嘅，因為根本九唔搭八，兩個人係九唔搭八。你嘅人咧，好明顯你個人咧係在地啲嘅，你係實際啲嘅。即係我講完一句，佢回一句就一句起兩句止。係咯，即係佢，我覺得佢完全就係咁咯，好明顯就係你哋兩個係兩樣人嚟嘅咯。好啦，嗱，Didi，咁啊，你感受完呢個 O 卡嘅威力啦，頭先就問咗兩條問題啦，一個就關於你屋企嘅裝修問題啦，咁第二條就關於你最近嘅感情嘅問題啦。咁你自己親身經歷咗個過程，又有老師嘅解牌，你自己覺得一張咁嘅 O 卡竟然可以剖析到咁多嘢，你自己有乜感受先？好神奇啦！同埋呢一張牌經跟我2次。係啊，我咪話卡牌跟人咯。你記唔記得之前我有2集嗰個雪人係跟住我嘅啫？其實真係，如果揾到竅門嘅話，係好容易解讀嘅，仲容易過塔羅牌好多。但係你知唔知有好多人就係覺得好驚啊？佢見到呢啲牌咧，冇字冇成，淨係得卡牌咧。所以其實我覺得O 卡咧，就比起其他卡牌，你反而唔需要去記咁多佢嘅牌意啊，或者背後嘅古仔，你純粹係攞你當一刻宇宙俾你嗰個感覺、個直覺就可以解牌。你自己呢啲牌係可以自己去解讀到嘅。咁呢個就係 O 卡嘅奧妙之處啦。如果大家咧對於 O 卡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繼續去參加老師同我一齊去聯成嘅一個叫做 O 卡工作坊啦。咁啊，關於個詳情係點樣咧？我下邊咧，我哋有晒資料喺度噶啦。咁如果有興趣嘅咧，可以 PM 我。今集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又睇下下一次咧，我再同阿老師咧去傾啲咩話題嘅。我哋下集見。